金，剪台嗰啲金，OK。哎呀，唔得嘅，咦？呢個得，一個壞咗，兩個得，哦，一個兩個 work，第三個唔 work，呢個壞咗，跟住咧一張。OK， 有個樽，呢個應該係花。哦，花。1、2、3、4朵花，跟住呢個係乜家伙？呢個唔知係咩嚟？呢個係蘆薈腳孖屎啊！呢個寫住5蚊、10蚊，最愛嗰個都係10蚊，即係根本之前應該係分開獨立嘅，但係冇人買，就 pack 好，就10蚊算啦。開埋你睇下咩嚟嘅？咁難開，腳嘅 mouse 到期未㗎？睇下先，3年期。大陸做，寫3年期，咁係幾時製造啊？冇寫嘅。敢唔敢用？冇喎，真係冇日期喎。蘆薈擺住先，遲啲研究。呢個真係唔知咩用。呢幾卷愛嚟黐嘢都得嘅，繃帶咁嘅用。好，10蚊雞，抵。